成粒嘅鮑魚啊！佢之前嘅極品嘅綠頭嘅一個紅燒鮑魚，非常之大啊，係送禮啊咁樣，非常之得體啊，CP 值高嘅一個鮑魚啦。紅燒同我哋一般買到嘅鮑魚唔同，即開即食啦，3罐買。其實攞嚟炒嘢又得啦，煮麵又得啦，朋友過嚟拜年啊咁樣，你想加餸啊，咁呢一個鮑魚就啱啦，攞嚟鏡頭食先，係啦，係點大啦？好食到停到口啊！因為佢本身蛋白質含量會比較高啲嘛，係啦，激肥嘅人咧都可以食咯，真係好彈啊！同埋佢鮑魚汁咧都幾嘢味，你剩翻嗰啲汁啊，可以我哋炒菜啊嗰啲咧都幾好。送禮加熱啊，買俾自己係長期擺喺廚房度守門口都抵啊！呢一個大家最期待噶啦，係乾貨必備啊！超級老字號啦，呢一個30年嘅乾貨專家，50頭嘅花膠桶啊，滋陰啦、補腎啦，都佢隻嘅 size 咧都係一樣好挺身嘅，手掌差唔多大，佢呢個大到有少少光澤啦，你講係咪深色嘅？成分耐啲咧就會深色啲嘅。嚟緊新年咧，即係有朋友過嚟食飯聚會咧，炆下啲花膠小朋友食得一流，絕對唔失禮啊！呢一個，一個成色咁靚嘅話咧，係屬於比較頂級嘅。你浸一浸佢1個字啊，即係60分鐘啊，浸到軟身咁就食得噶啦。睇下你想點樣煮都 OK 啦，喺呢個。就要留意送禮都已經一流啦，日本嘅名貴花菇禮盒版呢個邊位？咁如果佢發黃咧，就可能有少少受潮啊，或者係擺長時間咁樣暴露咗空氣。另一個係花菇邊咧係白晒非常之靚仔嘅剔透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咧係花菇。咁多個網台嚟做咧，係賣得最好嘅。你可以攞嚟燉嘢又得啦，煲湯又得啦，煮嘢又得啦咁樣。豆鈴呢一個咧就係高麗參片，豆鈴嗰個咧就係鹿茸片，平時攞嚟泡茶非常之好啦。高麗參嘅朋友仔千祈唔好錯過，因為我係呢個大片狀，所以你見到片片都係咁大塊。片咧其實可以幫助我哋咧非常之好補血啦，我哋冇咁攰啦，同埋如果你 feel 到嗰排好容易病嘅，焗少少參茶飲咧係非常之醒神啦。個鹿茸片咧係可以叫做補腎啊、益氣啊，去改善我哋個腎虛嘅問題都好有幫助。滋補養肺啦，咁靚嘅幫 set 咧佢就幫你溝掂咗噶啦。高麗參片佢就50g，鹿茸片咧就30g，咁送禮買俾人咧都係非常之啱嘅，呢男女老少都啱噶啦。滋補養生保健禮盒啦，入面呢個盒咧就係我哋平時咧睇廣告成日都見到嘅石斛花旗參，係加拿大花旗參咯，75g嘅，比較涼性少少啦。咁你補氣啊、補陰啊都係非常之好嘅，比較適合咧容易疲勞啦、壓力大啦，同埋免疫力低嘅人咧、身體唔好嘅人咧，得閒焗下啲花旗參咧都非常之正。鳳頭鳳尾食盒咧，其實主打咧就幫你呢個陰虛啦、火旺盛嘅時候可以飲用嘅。如果你有失眠嘅問題都係非常之啱啦，咁你可以焗嘢都 OK 嘅呢個，質素非常之靚，個盒又靚。